鬼死驚真係。我唔係好夠膽同佢講咗。唔可以亂咁同佢開呢啲小玩笑，佢佢會係真。因為諗下，如果我哋幾個扮機，我哋冇嘢噶嘛，我哋就咁扮完就算。但佢唔會扮先係問題。係啊，唔扮嘅時候真係好實在，搞到自己點解佢會咁做？跟住問佢問題啊，你問佢係咪基嘅時候咧，佢又會佢又唔會答我唔係基。佢話乜嘢？點解會咁？又關我事，又關我事。係啊，佢唔會話佢唔係啲，佢話我唔係基，你話我基做咩？佢唔知點解佢唔會咁樣答，好奇怪。即係一下拒絕佢會喺度兜圈，即係佢好似有啲想認，但係又唔想。諗起係喎，仆街呢個唔係我啲 gay friend 可能佢見到你咁 homophobic 嘅時候，佢唔夠膽同。應該係啦，講真。你嘅朋友打完呢鋪唔同佢玩。唔係佢唔輸咩？冇渣佢。第二個勁嘅，但係另外嗰個有啲渣，Alvin。唔撚大我。係啊，佢不嬲我都佢唔係好勁，但係是但。佢 rush 但佢次次第一個 down。嚇！係啊，跟住要執手尾。random 咁樣好似啲。係啊。同你玩算有默契啲起碼。好 sweet 你講嘢，有默契啲。屌咩你 market 嚟嘅 backtest 緊我買啲 straight trade 真係 friend。我覺得如 backtest 係星期一嘅時候你就會 overtrade 咯。哇！佢又 down 啦 ！Oh my days man，大佬，因為幫到你㗎，你要升牌，個次次第一下 down 㗎。佢升牌咩？有得用咗就算 overrated。祖兒啫。啲歌係正嘅，佢個人有啲 overrated。指頭怪都係。衛蘭好聽。咩怪？衛蘭。指頭啊，佢啲頭髮紫色㗎嘛。係佢嗰個咪楊千嬅咩喎？係咯。係冇錯。楊千嬅即係紫色頭髮。我以為頭紫色上嚟嘅。咁紅帽姐係邊個啊 ？Fiona。唉，點講嘢啦？Fiona。你唔好咁親切嗌佢得唔得？人哋已經唔係你嘅。你可以講話。我叫佢前妻啊。What bro？Imagine 你同佢咁講，你會咩反應啊嘛？嘔男。冇嘢，佢都係叫前夫嘅，叫我。邊個？講笑嘅。如果咁講係仲有戲嘅，如果係咁講啊。上女。點解你有冇睇我 send 出嚟嗰篇文？冇，我見到即刻唔信。你睇下好正，好正。唉 ，B 完我未啊 Nick。你可以睇下，好正。幾正啊！有冇你個 pat pat 咁正？你睇下先，真係好正。信嘛？你就崩潰咁。頂你個肺啊！聽我講，一齊企啊！唔得嘢。有人溫咗過。
難復變會是多大阿蘇瞓晏覺嘅時候，你話你就嚟瞓，你搞到我冇瞓到晏覺，到而家都未瞓嘅呢句。你聽緊邊個？嗰個盛夏的舞啊呢個 rap 其實幾好嘅，希優係啊，以前嗰啲好正。好聽啲先，好聽啲係。冇粗口嘅嘢，即係農夫嗰啲咧，冇粗口。哦，我知農夫之前嗰啲有幾好聽。妖戇鳩。因為嗰啲喺度扮外國 rapper 都有加啲性落去，有成嗰啲。係啊，好撚聽嗰啲啊。女人啊，想與你做愛啊。1 2 3 4 5 6 7 8。你係我架小爆車。Hey girl，快啲上我嘅小爆車，唔知咩連個包都冇買。戇鳩嗰啲人。我覺得一齊都眼瞓得好突然，就係拖我哋去 wank。不過都係咁樣，真係識唔係佢啊。 3點到，哇！呢啲先係最佳時間啊！我瞓覺啦，拜拜。拜拜。 Psych，我唔係瞓覺。你話 wank 嘅我報 Psych 其實係瞓覺，拜拜。 ？OK。OK。呢條先好好笑啊咪。She gritted